啦，又嚟到嚟第二部分啦。嗱，呢一部分咧，我哋咧就直接入呢個戲肉啦。咁其實咧，天師喺呢個風水財經嚟講咧，喺個人嗰方面咧，有啲咩即係有啲咩 tips， 有啲咩框架可以話俾我哋啲聽眾聽咧？係啦，嗱，其實我哋依家喺市面上都經常都見到好多啲金融機構啊、銀行啊咁佢哋話咧，哎呀，你哋應該識點樣去理財咁樣。咁啊，當然啦，佢哋係用一個嗰啲財務嘅計劃去理財啦。但係我哋嚟講咧，我哋就強調一樣嘢，就係咩嘢咧？我哋以術數去理財。OK，係咁啊，術數去理財咧係有咩唔同咧？咁樣，譬如我哋按照一個人本身咧五行，五行就係金木水火土。咁我哋睇佢個八字嚟講咧，我哋會定咗佢本身嘅用神先。係個用神要用得着先得噶嘛。咁好啦，譬如你嘅用神係用金嘅，咁樣講，即係話金最旺你啦，最暢順啦。咁你做嘢嘅行業咧就適合做乜嘢咧？譬如話你喺金鋪嗰度做啦，首飾係啦。銀行屬唔屬於金啊？銀行嚟講係屬於金融，屬唔屬於金咁樣？有部分啦， OK 係咪？咁樣因為銀行嚟講都係用紙啊嘛。哦我哋都係用紙嘅。佢冇真金喺係啦，入邊冇真金俾你㗎嘛。定係逢金屬嘢都屬於金咧？即金屬係啦，金屬就係金啦。咁首飾設計首啊，飾算唔算啊？都算㗎，都算㗎。紮鐵啊！我紮鐵哦，咁如果你紮鐵嚟講，睇下你嘅收買金屬咁樣格局大小啦。其實係依家紮鐵嘅工友嚟好賺㗎講都咩幾千蚊一日㗎，講到雖然係辛苦，但係咧就個人工都幾好嘅，依係啊家都 OK 嘅。不過真係好辛苦。咁咧，譬如你屬金嘅嚟講咧，咁你個人咧就最好從事啲同五金啊、金屬啊有關嘅工作咧，咁你會順暢啲，係同埋呢個收入咧會穩定啲，係就唔會話可能做2-3個月咧又轉工啊，做2-3個月又轉工啊咁。係咁譬如我一個客咧好得意嘅，2年之內轉咗11份工，哇，得唔得意啊？即係2-3真兩係㗎轉職業不職兩個零月財一份，佢一個對個好 portfolio 都唔好啊。好靚嘅女仔，係哦20歲左右度啫。咁啊，算啦，哦後生咁啊，後生，體驗下啦。當係2年嚟轉咗11份工，咁佢自己都轉到好無奈。但係佢都好傷啊，咁樣轉翻好辛苦好傷，好攰啊好辛苦啊。咁後尾就揾咗我，就同佢矯正咗條路向啦。係咁依家咧就比較就開心好多啦。即係知道邊個行咁佢做邊行啊？收尾呢位呢位小朋友，以佢嘅外形嚟講啊，梗係做公關啦。即係但係 PR 公關都好辛苦噶嘛，你都要有料得㗎，唔係靠靚噶嘛。但係佢做呢份工就做得開心咧，同之前做啲sales 啊、文員啊嗰啲佢又唔中意。咁即係可以搞下活動啊。係啦，搞活動佢即係佢又見下人啊，扮靚靚咁樣。比較活躍啊嘛，同埋做咗呢份工之後，好多人追佢，哦，哇！呢個好哇重要姻緣好。正。所以咧佢就好開心。所以嚟講咧，人一生之中咧應該就批一次命。 O K，係咁咧就起碼了解到自己嘅人生個軌跡。係我哋應該咧就大概向邊個方向行呢？我其實咧，因為咧有好重嘅即係宗教背景啦，嗯咁我就一直以嚟咧就唔會玩，即係我信教之前都有嘅，信教之後咧就冇玩任何嘅術數啊、命占卜啊、理呢啲信命占卜咩紫微斗數或者 tarot card 啊咩都冇玩嘅。咁就直至到遇到阿張天師你啦，咁睇咗個盤啦，咁後來又遇到1-2位高人啦，咁好神奇地咧，我就發現人係真係有個命數喺度啊！嗯有個命數喺度，同埋話好奇妙地，因為我之前係賣地噶嘛，咁就咁啱咧，就我條命咧就好多土嘅哦咁我記得天師講過，咁另外一位師傅亦都講過就係阿 Esther， 你千祈最好嘅投資就係咩咧？買樓收租。哇又係土係啦，類似啦都係土，但係就唔好買樓嚟炒賣，一炒就死噶啦，冇錯一定要買樓收租，所以我預備心情做呢個包租婆。咁就非常好。咁快啲講下五行，不如逐樣講下啦。阿 Yan 咧金木水火土，Yan 點發先好啊？我係講得水㗎得阿英英嚟講咧就係咩命啊佢嗰條？佢係水命嚟嘅。水命又有咩可以投資咧？嗱，水命嚟講咧，咁我已經講兩樣啦，你用咯我土命啦，你係水命。水咧係代表咗智喎，即係智慧。 OK，咁咧，咁我哋土代表咩啊？土係屬於土係屬於義，咩叫義啊？好中意，好有義氣咯。義氣啊義！氣個義。義氣唔可以當快啲講下飯食。咩講講咩叫做下水先咁水咧咩叫做水點啊講水先。若果用神用水嘅人嚟講咧，其實好適合做生意嘅。哦，我見過好多有八字咧屬於水嘅人，好中意做生意。因為屬水嘅人嚟講咧，一般嚟講咧個談吐咧
係比較得體啦。係㗎，我覺得阿係 Yan 係㗎，睇情況啦，都畫得你好啲。外形我覺得你好忍得啊，好外形好得啊你。外形咧好優雅啦，阿 Yan 係啦，係啦，皮多謝膚咧就白淨啦比較白淨啲啦。 OK 咁同埋咧水嚟講咧就係話佢嘅流動性好大， OK 係係係嘛，係所以佢好圓滑咯，佢發脾氣嘅時候就好勁嘅，係咪啊？係你係咪㗎？好勁好勁，好似大海水真咁樣嚇，㗎真㗎，好似大海水沖埋好爆㗎啲可以岩岸咁樣嘅。哇！你老公小心啲啊！係不過調節咗。但係 OK，靜 OK 但係靜靜止得嚟嚟講咧，譬如我哋喺小溪嗰度咧，係見到嗰啲水你又好中意佢嘅喎，係好舒好清，服啊嘛。係啦，好清澈簡嘅。單啲，啊！你見到有啲蠔蝦啊，有啲小魚喺度係啊咁，係啊咁所以水嚟講咧個彈性咧又好大嘅，係係。有時咧係可以咧係波濤洶湧嘅，真係㗎真係㗎。但係有時咧就正如儲水咁樣，停咗嗰啲水，好似儲咗啲水咁樣。係咁所以咧就好適合咧就係話做生意，嗯因為呢個係屬於情緒智商比較係比較高嘅少少嘅。嗯，咁咧做水嘅生意嚟講，咩係屬水嘅咧？咁喺現代嚟講，好多行業咧都係帶水嘅成分嘅。係。咁啊最直接啊，梗係美容賣汽水，賣汽水賣果汁，直接係水賣真果汁係水啊！係賣果汁啦，係賣水啦。我仲以為你話嚇美容啊、洗頭髮嗰啲都啊係都係。嗱美容咦？但係洗頭髮咪應該屬於金咧，因為嗱揸鉸剪嘛。剪頭髮嗰位師傅咧就係用金，係洗頭髮呢一嗰位嗰個就嗰係個水都比較多。哦，咁樣㗎。個員工即係洗頭嗰個員工就係水。不過咧，其實依家現代好多行業咧，五行都有齊，不過要睇下個比重多少。係你譬如飲食業嚟講，係金木水火土都有㗎。哦，咁係喎，佢有揸刀啦，又有火爐係喎又有火爐啦，又要用水洗係嘢，又要用水洗嘢。咁啊，主力都係火同埋水啊嘛。係係咁樣係同金火，即係呢個水同埋火係比較多啲咯。係啊咁啊，水你另外講咧，就係話流動性質啦，譬如話做運輸啦、嗯，速遞啦、航運嗯啦哼嗰啲都算。咁美容嚟講咧，係帶水同埋土嘅。啱晒你啦。所以我好自然入咗行啊，就係。係啦，冇錯啦。我就好自然入咗行去賣地咯。我都其實對於地係一啲都唔識啊，但係無端端就仲要係全香港得一間土地投資公司都俾我撞咗入去，咁呢個就係命水啊！啱晒啱晒。係仲要係咧冇錯係按框框咁啊！當年咧揾好多好多錢啊！我都後來奇怪，其實我係唔知佢做咩嘢嘅，係好多年之後先突然間就變咗做一個專家啦，因為做咗好耐。但係入行嗰時係就完全摸不着頭腦。係。所以咧，你話五行裏邊嚟講，如果知道自己嘅五行用神咧，然之後選擇啲職業咧，可能會開心好多。我哋講埋另外嗰兩樣係啦。嗱，我哋講仲有火土咗金未講，啊唔係火土同講咗埋水，咁就仲有木同埋火同木。火同木木咧就比較簡單啲啦。家私。若果用做家私神用神用木嗰啲人咧，尤其是耕田種菜係呢一個陽木嘅人咧，係會比較高大啲嘅。咩叫陽木啊？有陰木係嘛？有陰木有陽木。哦，真係有陰木。嗱，陽木咧就係好大嗰啲木，譬如話啲大棵嗰啲樹啊，嗰啲美國啲咁啊。咁如果係屬於陽木嘅身材會都大隻啲會係啊，會高大，真係高大會打籃高大球咁樣會通常都會高大。哦，OK。咁啊，陰木嚟講咧，就啲花花草草係陰木啦。係咁啊，陰木嚟講咧，就比較上咧帶有嬌羞一啲嘅，譬如女仔嚟講咧咁啊，即係好似朵花咁。從木嘅人嚟講咧，嗰個行業嚟講啊，最簡單啦，我哋見到買木材、係咯，係家私啊，木材啊，木材啊、咁樣家私啊，整台凳啊，做紙都係，哦耶，做係啊紙紙係係做紙都係係都係木嚟嘅。啊，印卡都係啦，係啦，應該印卡都係啦。哦，所以咧就屬木嘅人嚟講咧，就真係好似碌木咁嘅，即係點啊，呆呆地，即係其實唔係好都會反快嘅。映埋個性格好㗎。老實㗎。係啊，好老實嘅，所以阿 Yan 老實佢屬水咧，就個把口啊，各係啊樣咧，靈活天生係做主持嘅。係啦，係冇錯，佢係非常之靈活，係腦筋比較清晰。係咯，屬木嘅唔係話佢係蠢，不過咧就好老實。咁就好信得過。就自然慢啲㗎啦，啲嘢都。揾老公最好揾到木。仲要唔聽話就毆佢。係咁土嘅性格係咩啊？頭先啊，嗱土嘅佢話義氣啊嘛。嗱佢話義氣仔土唔係女拍心口唔係嘅土嚟講咧就咁嘅。嗱土太多嘅人咧呆呆滯滯嘅噃。我好多土㗎喎，但係我唔算呆滯噃，你唔算呆滯，你唔可能有第二啲算好多土，元素喺度。你唔算好多土，你都叫做你個人點會土啊？係咪先？啊？我 remote 我想攞。你繼續啊。會唔會其實有啲人佢話屬水屬木，但係可能有啲人係有幾樣差唔多嘅，所以佢就唔係話真係嗱齋咁土嘅咧。我哋要咁樣講，我哋話金木水火土嘅人咧，其實我係講緊個用神啊。
我哋要用得到佢先係嗰個行業。係你話屬於你個本身個八字嚟講，譬如你個人嗰個你係屬木嘅人，但係你個八字木太多嚟講咧，就反而唔好做木嘅嘢喎，反而不利喎。哦，係咩？係啦，咁即係你要嗰個命入邊係啦太多水或者太係啦，多木冇錯，太就唔好做多個元素，就嗰行啦反而唔好做嗰反而行。唔好啦，冇錯啦。嗰個咧嚟講咧，我哋就叫忌神，咁啊忌咗。咁我而家講緊咧就係話你嘅八字裏邊嘅用神，咁然之後選取你自己本身嘅行業。譬如話講到屬土咁樣，如果你係用土嘅用神嚟講，咁啊梗係做地產啦。我哋依家話賣地啦，嚇去耕種啦。賣水泥啦，哇，好犀利喎！賣水泥都賣水泥 OK 係啊，㗎，梗係 OK。賣磚啦，咁樣嗰啲咧賣磚我都中意㗎。係啊，逢親同建築同屋有關嘅嘢我都好中意啊。去賣啲島啦，成個島賣俾人喂，OK 喎，我睇下有冇係人可以賣買呢樣地，不嘢。如 upgrade 去賣島啦。成個賣島或者賣星球都唔錯。馬來西亞好多啲小島啊，意大你唔利啊，知咩真係有人小島買星星嘅喎？有明我聽明係啦過買星星賣嘅星星 anyway，係咯。咁快啲講翻火啊火同埋火咧火同埋木。木頭先講緊木，唔係我哋兩個晚木扯，嘅我哋只想知嘅嘢。嗱，火咧就好簡單。嗱，通常嚟講咧，如果你話用神用土咧，同埋火咧，都聯想到啲大生意嘅。飲食業嗱，好得意嘅嗱，就係火咯。譬如話石油究竟係屬水啊，定係屬火咧？火，點解？因為你用大量要用火嚟將佢即係分隔啊成噶嘛。石油你唔點佢嘅時候係液體狀態嘅喎。係咯，但係我正喺佢，度諗緊我覺得佢唔屬於液體咯。你開估啊你？啊，好得意。咁火柴咧係屬火定係屬木咧？木，火同木，以為兩樣都有喎。佢本身木係支屬木木嚟㗎嘛。屬木，但係咧喺玄學裏邊嘅界定咧就係話，凡親可以引火嘅東西咧都係屬火嘅。哦咁咁即係樣啊火柴都係屬火。係啦，冇錯打火機都係火，係啦，火即係你裏邊啲 gas 咧係屬火嘅，係可以咁樣講。咁因為你石油經過提煉之後係啦咯，咁你如果你而家用嘅汽油嚟講咧，都係要火撻着佢。係咯，嗯所以佢屬於火係啦，多過屬於水啦。冇錯啦。你唔用火嚟講係引動唔到佢噶嘛。係係啊，所以咧佢係屬火。哦屬火嘅行業嚟講咧，電咧都係屬於火哦，嘅。電屬於火嘅。係啦，哦電 OK 你中電啊、港燈嗰啲咪火咯。哦，OK 咁啊，另外嚟講深井燒鵝深井燒鵝都係火。燒係咯。係啊，咁啊，依家比較流行嘅就係火鍋店啦，係都咁係火。哦嘢嘢嘢。都係火啦咁樣。咁另外嚟講咧，就係飲食業都係火比較多啦，哦，OK。因為煮食啊嘛，煮食咯係咯係嘛，所以要帶火嘅。係所以你見到你火嘅行業嚟講咧，都好多都係大生意嚟嘅，嗯煤啊嗰啲咪火咯，嗯。炭啊嗰好難諗到啲都係火。啲細細。我哋講晒咯咁多樣，金木水火土講係啊，晒啦。講晒啦。哦，OK 係啊好啦。咁如果喺呢個角度睇咧，咁我哋投資又應該點樣樣咧？嗱，如果我哋投資以我經驗，即係首先我哋知道我哋主要個命格係屬佢用咩啦？神啦，佢用神叫做係啦。嗱，我哋可以咁樣講，八字裏邊咧，我哋就攞呢個用神咧，就睇佢哋喺邊一方面投資啦。嚇紫微斗數嚟講咧，我哋會有一個竅門嘅，就係用佢本身嘅財星嘅四化去睇佢化入去邊一個行業。財星嘅四化，OK。係啦，咁即係呢個就要開盤先睇到啦。呢個梗係要真係好開盤可以縮窄嘅行業範圍啦。係啦，就係呢度啦咁啊呢度要開盤唔開股。咁講我哋兩個啦，好啊講啲講得噶啦，係啦，我哋開咗盤啊嘛。因為我哋兩個開咗盤嘛。啊，冇錯。咁啊，譬如好似我哋用一個，我或者簡單啲先講一講啦。譬如好似好今年咧，我哋每一年都有一個天干四化㗎，係即係紫微斗數。天干四嗱，天干四化嚟講喺舊年咧，我就年尾嘅時候都開咗一啲財經講座嘅類似，咁係我就講咗出嚟㗎啦。咁今年嚟講咧叫做甲午年，咁啊係甲年咧係邊四粒星係有四化咧？就係話廉貞、破軍、嗯係武曲、嗯化科、嗯太陽、嗯，化忌。嗯，咁好啦，聽唔明。唉，聽唔明先好啊呢啲係。微星星嚟嘅。係啊，冇錯。嗱，甲年破武陽嚟講咧，廉貞嚟講係帶咩性質咧？嗱，廉貞本身嚟講咧就係屬於一個火嘅，係咁亦都係桃花，次桃花星。嗯，咁好啦，我已經唔記得咗咩叫刺桃花啦。啊次桃花嚟講即係即係正之外啊，即係大三隔離有一個節啦啊、。小三嗰啲咯，哦，即係點講啊？即係可能會係炒喎你正姻緣嘅嘢係嘛？咁即係話咧，今年嚟講咧，整個大運啊嚇，係整個大運嚟講咧，廉貞化祿會點樣咧？哇，會多咗好多婚外情，哦，係亦都嗰個享受。各位女士們小心。係咯，係嗰啲人咧享受愛情咧，今年咧好開心嘅。
男士們都要小心，係咁同埋會影響婚姻嘅嘢都要小心啲。廉貞嚟講咧，除咗刺桃花，亦都係一個偏財星嚟嘅噃。哦，咁所以嚟講咧，若果今年嚟講，若果你投資喺股票方面咧，澳門嘅賭業嚟講，不妨可以考慮。哦，係嘛？人人都可以考慮，人人都可以考慮，因為呢個係大，因為我大勢呢個係大勢啊嘛。其實我1月已經講咗㗎啦，呢、個賭業嘅板塊，哦咁啊依家都相當唔錯啦。尤其是今日嗰個金 X 已經去到64蚊啦。嗯咁我講嗰陣時都冇咁高嘅，啊係咁啊成個板塊都唔錯。係咁因為就係話廉貞化咗綠，係所以咧喺澳門嘅豪賭股或者澳門嘅股呢個賭業咧係好興盛嘅。今年應該我諗我估計佢今年咧嗰個收益係比舊年仲更加嘅增幅會大好多。我想問一個好蠢嘅問題，因為我冇玩股票嘅嗯嚇，以前都係做啲比較實際啲嘅投資係咁樣。其實譬如話你頭先講話賭業咁樣啦，嗯咁譬如澳門嘅賭股咁樣啦，咁好啦，咁話我哋買咯噃，OK，咁跟住又賺錢咯喎，咁然後佢哋又蓬勃啲咯喎，咁會唔會即係對嗰個咁講啊道德或者係嗰個福報嗰度係唔好嘅咧？因為賭本身對人嘅生活唔好噶嘛。你呢個問題係問得非常之有智慧即。係我會唔會譬如 let's say，你 let's say 譬如今年嘅煙草業係會大旺嘅，係咁跟住我哋買，咁買咗咪更加縱容啲人食多啲煙咯，咪真係。我都話咁會唔會唔好咧？我都話變咗冇你呢個功德啦。你呢一個係高智慧嘅問題。多謝你。咁我哋要用高智慧去。去回答。多謝。因為咧喺澳門嘅賭業是否合法先？合法。合法咪就係唔係賭咯，嗯，係博彩。我叫博彩喎，博彩唉，業喎梗係啦，好簡單啦。你從一個合法嘅博彩嘅地方所得到嘅投資得到翻嚟嘅回報係。係正當噶嘛 OK 係咪先？所以使咩怕啫？但係如果我但係行入地下咁可能賭場就唔同啦。係啦，嗱，調翻轉，我哋唔係喺Jockey Club 買嘅，咁或者喺外邊咁樣買外嘅，圍或者地係啊，下嘅或者喺嗰啲咁樣去買，咁呢啲係不合法噶嘛。嗯。咁呢啲就叫不合法翻嚟嘅財，即係佢用法律呢樣嘢嚟界定嘅。冇錯啦。所以澳門我哋就算我哋去贏一錢都好啦，我哋都係界定佢係正偏財嚟嘅。哦，咁即係自己決定啦。譬如 let's say 我唔食煙，我亦都唔贊成人食煙嘅。咁就算你話今年煙草業會大旺，咁我決我照定唔買，買咗都唔都或者我決定唔買就我自己選擇啦。係啦係啦嗱，我話俾你知，我哋自己咧都唔贊成人哋食煙嘅。係咯，係咁啊，最好唔好買啦，唔好俾佢有增長啦。係我就係咁諗咯。係咯，對人唔好嘅，係咪？ OK。咁但係嚟講咧，我哋雖然澳門叫賭業啫，但係其實嚟講，佢係一個娛樂事業嚟嘅。係。咁啊，你睇下澳門嚟講咧，其實佢哋咁多個娛樂場所咧，都帶來好多歡樂㗎，好開心㗎。係㗎係㗎，好你玩嘅係啦，咁其實嚟講咧，我都可以咁講，小賭怡情啦，啱。大賭興家啦，係唔得嘅，千祈唔好。敗家就得，係啦，大佬係唔可以興家嘅，各位聽眾啊係啦。千祈唔好中計。係啦。係所以咧敗家就你話我哋去啲有博彩嘅地方咧，咁我哋又玩下開心下就得㗎啦。我哋揀第三部分咧係，各位聽眾，我哋會講一樣嘢叫做聲殺嘅，音殺嘅音殺嚇。點樣用靠把聲嚟，同埋氣場嚟到戰勝靠個呢個氣場嚟贏錢賺錢咁樣，係係啦非常之戰勝賭場奸狡嘅。就係你記得嗱，繼續聽埋落去，OK？好。咁我哋仲要講咩啊？咁如果譬如咧，咪四粒星講緊嗰四粒星係未講完我哋廉貞啫。係啦阿張天冇錯師咧就咧，我諗佢都係 ADD 嘅啦，同我都係一樣，又係 ADD。所以我哋講下嘢咧，會大家互相咧岔開咗5個話好彩我題。記得去到佢就邊啫5個話題，我話5個話題，加埋10個話題。好，我哋翻轉頭。廉貞下一粒。我哋要將呢個節目延長啲先啦，係24小時廣播。係咁咧第二粒星嚟講咧，破軍喎，係破軍啊本身係屬水嘅，係係帶有粗魯嘅性質。嗯咁啊破軍化權咧，化權星係講乜嘢咧？就係話咧自己想控制一啲嘢。嗯咁所以嚟講咧，你見到今年嚟講咧，大圍你見到好多人想做老闆創業嘅係嗰份心。係咁但係嚟講咧，就破軍係帶有辛勞嘅性質。係。咁而且咧係啦，頻撲啦、勞碌啦。咁佢本身嚟講咧就帶有水性啦。咁所以嚟講咧喺飲食業方面咧，你會見到好多人咧執咗又開翻，執咗又開翻。哦，即係不停交替。不停係啦，出現冇錯啦，都係喺飲食方面去諗嘅。嗯好多喺香港啊，喺今年嚟講都會係嘅。係即係好多都係會喺諗喺
飲食嗰度啊創新啊，或者整一啲新嘅 fusion 菜啊嗰啲咁樣諗出嚟嘅，好即係好多人都係會係咁樣，同埋咧即係飲食業都興旺喎。係啦，好多人咧就走去做廚師嘅喎，係即係讀完 MBA 又走去做廚師啦，讀完機械工程都走去做廚師啊咁啊，係賣紅酒啊嗰啲咁啊，轉喺飲食業方面。係咁啊，破軍嚟講咧就會開始比較辛苦啲，但係慢慢就會有收成係咁樣。好咁啊，舊年咧就破軍化祿啦，我又點用嘅呢一個天干四化？呢個天方四化係因為講緊，太專業到，你咪講俾聽，我都唔知點用。即係今年嚟講咧個個大大勢係咁係個大圍個 OK，OK 社會個情況， OK OK，即係會係咁樣啦。係咪啊咁第三粒係咩啊？第三、第四粒武曲，武曲就化科，武曲化科咧就可以咁樣講，喺金融嘅市場裏邊嚟講咧，未必係正嘅，哦係可能咧成年咧係會跌嘅。哦，即係跌比較多為主跌比較多，喎。上個月已經加埋累積咗跌咗1155點，嗯，係啦，所以今日升翻300點都係補唔翻嘅。係啦，可以咁樣講。追唔返咁所以話咧，若果你喺投資喺期指嗰個跌為主就係嗰個策略嚟講咧，就係話可能咧就要拋空啦，賣空、嗯，拋空賣空咁樣，大勢就係調翻轉，咁睇啦。係啊，調翻轉啦。最後一粒武曲咧，武曲化科嚟講咧，亦都講運動嘅噃。哦，咁啊，中國同香港咧，可能咧有好多出色嘅運動員咧，會有好多佳績出現嘅。哦，武曲。咁啊，除咗呢樣之外嚟講咧，就係話金融市場嚟講咧，未必可以揾到好大嘅錢，因為咧科星我哋叫乜嘢咧？叫做小六星，即係揾到，但係唔會但係好多就話唔會好多，嗯會咁樣咯。咁啊，武曲嚟講咧，我哋通常即係睇嗰個人本身嚟講咧，若果佢個武曲好強嘅話咧，咁佢通常嚟講咧，投資咧都會賺到錢嘅。哦，OK，譬如話小財啦，不過我哋叫做廟旺啦，咁係不過都要睇下邊個宮位嘅。係咁太陽化忌咧，嗱，太陽化忌就得意啦。太陽化忌，因為太陽嚟講咧，就同電啦、同火咧會有關，亦都係講男性嘅嚇。電同咁所以火咧，太陽化忌嚟講咧，今年嘅男性嘅政治人物咧，一定會好受壓力。出事嘅都係喺男性嘅嗰方面比較多啲，女性咧就反而咧就今年係會出色好多嘅。譬如我哋嗰個政務司司長咧，非常之出色啦，女性嚟㗎嗬，咁多 OK 司長之中咁。個大勢係咁啦，跟住就再睇你個人盤啊嘛。頭先就話舉例，我哋個盤係你可唔可以講下咧？太陽你好化忌多你有好多例子咧，係啲人咧咩命又唔可以買咩買邊隻股咁樣樣嗰啲咧，我哋可唔可以舉下例？我補充2秒鐘，因為太陽化忌嚟講咧，就係話同電啊同火有關啦。咁可能咧同電廠有啲出現問題嘅，同埋咧就係話譬如地鐵行下咧，可能上邊嗰啲電線啊嗰啲即係電纜出問題，電纜啊行唔到嗰啲會有係啦，嗰啲會出問題啦。阻滯咁 OK，咁啊 OK，講翻收到個人方面。點係咯，樣潛入呢個大勢有啲咩咧係啲聽眾可以即係 benefit 到有用嘅咧？係咯，譬如我哋睇一個人個命盤咁樣啦，嗯咁我哋用嘅方法其實都有幾種嘅。其實最簡單嘅一種方法就係本身咧就睇下佢個本身個財星喺邊一度，哦，即係個盤，財星喺邊度梗係要 Master 喺邊度啊？咁啊喺個財星睇下邊一度。咁個財星喺邊度咧？你就喺嗰個方向去揾錢。哦，咁有同埋冇例子？嚇有冇例嗱，譬如子？你嘅財星喺呢個遷移宮嘅話咧，咁你就唔好喺自己嘅出生地嗰度工作咯喎，揾唔到咩嘅喎。遷移去外地。咁咧就可能咧要去中國大陸啊，或者去外國啊，咁咧可能先揾到食嘅喎。嗯好得意嘅喎，舉個例子，哈哈，有例子啦。好香港嘅好有錢、好手、好有錢排第一嗰個。係咁阿李生咧啊，係咪李生啊？咁啊是但啦，邊個好多個李生喎？咁咧佢誒都曾經咧喺海外有好多投資嘅，係，不過都係錄得虧損。嗯但好奇怪，跟住之後咧，佢就請咗啲人翻去咧，就幫佢處理咧，咁啊賺翻晒翻嚟嘅。嗯係咁咧佢就硬係喺香港嘅本土嘅投資嚟講咧，係賺得最多嘅。嗯嗯咁嗱呢一個嚟講，因為我睇過佢嗰個盤嘅，嗯我睇過佢嘅盤。嗯咁所以嚟講咧，佢咧就喺香港以外嘅地方咧，可能佢嘅投資嚟講咧係會賺唔到啲咩錢。好得意嘅，好特別嘅。跟住佢換帳佢叻，佢換咗第二個人去處理咁就得咗啦。哦咁樣咧，譬如話航空啦，同埋佢嗰隻石油啦，係呢兩個都係咁，即係喺佢個盤度其實睇到睇到航空啊、石油啊，或者係要睇到遷移啊，咁樣都睇到嘅。係啦，睇到佢譬如喺香港嚟講咧，佢嘅地產搞得好好，
係但係喺家國嚟講，佢嘅地產搞得唔好。哦，但係佢換咗人之後就 O K 㗎。嗯呢個好嘢，又搞運河啦。係咁所以呢個係命嚟㗎，即係佢係本身係屬於企業型啊嘛。嗯即係其實佢泛都得嘅。就啱啱佢遷移宮咧就有粒煞星喺度，所以佢投資海外咧就麻麻地啦，麻麻地啦，會遇到好多障礙。係咁樣。好啦，咁點樣買咧？咁買咩財經角度嚟講，係金木水火土係點樣揀咩股嚟買啊？你譬如好簡單，舉個例子咁樣，咁有一個人咧，有個朋友仔啦，咁佢本身嚟講咧就係基金嘅。係咁佢又寄金又寄火喎，咁好得意啦。咁佢點知咧就走去買股票嘅時候咧，佢就買咗呢個東 X 銀行。咁我已經同佢嗰次同佢睇個盤咧，我就同佢講，我就話：你今年咧真係同佢批流年啊嘛。喂，我話你咧就最好就唔好買東 X 銀行啦。咁講佢話，跟住佢突然間一路笑碌咗個地。我話你做咩事啊？我蝕晒啦已經。就係蝕喺呢一隻嗰度，蝕咗喺呢度。哎呀，早啲見你就冇事啦，避咗。做咩雲咁多股票佢唔買，就係要買嗰隻咁攞嚟衰。係啦，我就同佢講咗幾隻股票佢係唔可以買嘅，譬如銀行股佢唔可以買啦，保險股佢唔可以買啦咁樣。咁啊同埋乜乜茶餐廳嗰啲佢又唔可以買啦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個命運就安排佢咧，佢就又要中個頭落去喎。所以就或者佢命中注定根本就唔可以係啦唔可以有錢，冇錯啦。所以連買股票都買錯。升得好勁嗰隻幾百蚊嗰隻乜乜騰啦，咁啊個個都買嘅時候都騰震。200幾蚊嘅時候咧，個個都話哇都好高喎，好高喎，但係高處真係未算高喎。咁有啲人咧就真係貿然就走落去買落去，就點知回翻幾蚊，咁啊已經玩完。跟住突然間又升翻10幾蚊喎咁。咁呢啲嚟講咧，我覺得若果喺財經知識方面，或者未有把握嘅時間咧，就唔好貿然入市啊！因為我都已經見咗好多個散戶咧，就因為喺呢一隻股票上面選手得好緊要。咁其實我哋會每一年嚟講咧，我哋睇翻有關嘅單位咧，我哋可以睇翻啲數字咧。其實每年嘅散戶嚟講咧，蝕錢嗰個百分比咧係86%。哇！即係話100個散戶裏邊咧，有80幾個人咧都係蝕錢嘅，係最終一年埋單計數咧，其實咧都係輸嘅。咁其實會唔會，譬如你舉咗呢個例子咧，佢係今年流年先唔可以買銀行保險股，下年流年又會變咗係可以買㗎？呢個都可以喺計算範圍之內。即係都會有機會。係啦，唔係成世人都唔可以掂銀行股咁樣。我當初咪講過天運咯。咁你天運，譬如你有啲股票嚟講咧，佢係食正個大運噶嘛。好似騰乜乜嗰啲，咪食正個大運，去到成500蚊。你話呢個幾犀利？香港係咪？即係創咗個紀錄㗎？呢個暫時嚟講，係嘛？咁佢哋有啲人啱啱就係閒正，佢係可以買電信嘅，嗰啲咪贏咯。好認數啦，係啦，贏。係啊，有啲好真係呢個好奇妙㗎。我話俾你知，咁啊，成日見到嗰啲人都揾，我係明燈嚟嘅，明燈嚟嘅咁。我話其實唔好咁樣講，其實你係冇買到啲適合你自己嘅投資組合。咁所以人人投資都唔同啦。係啦，嗱，譬如好似好簡單，譬如你話你係明燈，咁你咪唔好炒咯。咁你咪愛嚟食息咯，係咪啊？買一啲利息，經常都派息派得好好嘅咁，譬如恒乜銀行咁樣就非常之好啦。即係呢啲就係5萬蚊賺1萬嗰啲啦，就唔好夾硬要自己係1萬蚊賺5萬嗰隻命啊。係啊，華資銀行係最好嘅，好中意派息嘅，咁啊最好啊嗰啲係嘛？咁所以嚟講，你考慮投資嘅時候嚟講咧，你係咪要清楚理解到自己係咪可以100蚊投資係可以揾到1萬蚊嘅人先咯？咁其實咧大部分都唔係啦，因為社會上面嚟講咧3個型噶嘛，低層、中層，梗係做最高層噶嘛。咁你喺3個頂裏邊嗰啲人嚟講，就可以真係100蚊揾1000蚊嘅人咯。係嘛？其實如果你知道自己係咁嘅時候嚟講，我哋係做到第一樣嘢咧就知足啦。知足咧就滿足啦嘛，滿足之後咪富足咯。咁咪開心咯，呢個咪心中富有咯，係啦，冇錯啦。咁你譬如好簡單啫嘛，你話食豆腐好食啊，定係食龍蝦好食啊？有人中意食豆腐，有人中意食豆腐㗎，有人中意食龍蝦㗎喎。係咯，
咁咪要講你自己本身嘅人咯。其實講真係兩種係咪先唔同口感嚟嘅啫嘛。係咯你食慣咗彈牙嘅嘢，如果你嗱假設兩樣嘢都唔使，即係都係平嘅，OK。你兩樣嘢都係咁，即係好免費俾你食嘅。其實你食得咩嘢多都會悶㗎。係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因為你係食家，你經常食嘢，我知道，所以你有咁嘅，所以你有咁嘅評語。嗱我咧就識過一個密宗嘅大法王。咁咧佢哋嗰次嚟香港好多年前啦，咁好得意嘅。咁啊坐 Benz 啦，帶咗個勞力士嘅鑽石錶20幾萬咁。咁佢哋啲人都會咁做㗎嘛？係咁啊，我以為佢哋會鹹魚白菜咁樣。我因為我經常見到呢啲高人咧，咁我都冇乜感覺嘅。咁啊佢啊答一個信眾答得好好嘅。OK。佢話其實我戴呢一隻錶嚟講，同我戴個精工錶冇分別，因為我哋計時嘅啫。係啊，嗯係啊。係啊，即係睇你點睇嘅。係啊，我坐 Benz，個 Benz 唔係我嘅，人哋嚟接我啫嘛。同我坐巴士，我都係坐車啫嘛。冇得坐㗎冇分別。 ，Toyota 咁冇乜分別。咁佢就已經答咗個信眾。OK。咁其實就係話你個人本身嚟講，你係自己點樣去睇嗰樣嘢？我哋成日都經常都會咁樣講啦，境由心轉啊嘛，係咪？千祈唔好咧就心由境轉。境由心我成日轉。衰呢樣嘢。係啦，冇錯係啊啦。係啊係，好難啊，好好難，我難控制啊成日都好衰難控制啊嘅。呢樣啊，嘢。所以嚟講，好似我咁樣，我真係10幾20年都仲係戴住隻精工錶。嗯啊，李嘉誠都係咁就。係咩？佢同我隻錶一樣嘅，佢卡差唔多。士啫嘛，佢不過身家就唔一樣。都係睇時間啫。係啦，好啦，我哋眨下眼咧，又第二節又夠鐘啦。咁我哋又休息一陣間，陣間翻嚟再傾過。好啊。